早晨，距離幼稚園畢業仲有30日，你帶埋定係放低喺度啊？遲3個字就到。朝早啊遲咗啲，係因為我晏咗些少起身 ，sorry 唔好意思啊嚇。咁之後都係咁啦，其實我啲生活就唔係話真係咁精彩嘅啫，希望冇悶親你啦。搞完晒啲接送啦，咁喺屋企做咗陣嘢，又夠鐘就接翻佢哋放學嘞噃。最近個太陽好猛啊，喺室外企嗰陣咧都見頭啊！哇，睇下個影啦。下晝咧佢哋就要去踢波嘅，咁當然都係我做司機噶啦。咁做咗人父母之後咧，你會發現嗰啲時間其實係跟晒佢哋嘅 schedule 嘅，咁想做少少嘢啫，好多時候都要喺佢哋啲活動同活動之間進行，包括剪頭髮。呢間 barber shop 咧，我幫襯咗好多年噶啦，咁啊地點啊環境對我嚟講咧都係正嘅 ，vintage 啊嘛，成個月冇搞過咯。咁啊講下啦，佢哋喺銅鑼灣同埋尖沙咀都有分店嘅，上網預約就得噶啦。有興趣去 caption 嗰度及下佢哋 IG 啦。咁我幫大家爭取咗啲嘢嘅，嗱，只要你上到去咧，大嗌我識得伍家謙嘅話咧，你個頭啊就會剪到同冇大嗌嗰啲人一樣咁好睇嘅。我吹水嘅就千祈唔好去嚇親人啦嚇。剪完之後去睇佢哋踢波，再車埋佢哋翻屋企之後啊，我終於有些少自己時間可以去跑步啦。3個幾星期前咧先至話跑完一場馬拉松啦，所以呢排啲練習啊輕鬆啲，都係維持翻啲基本跑量咁啦。咁但係喺咁嘅天氣之下咧，跑50分鐘 easy run 咧都唔 easy 啊！唔使幾耐就開季啦，因為嚟緊10月就要跑芝加哥馬拉松，咁啊又要夏天練啦。祝我好運啦，聽日見。好熱啊！